Hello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一款手機遊戲咧，如果你本身係 RO 嘅 fans 咧，絕對唔可以錯過。咁今次會玩嘅就係呢個 RO 仙境傳說守護永恆的愛卡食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，我差唔多4-5個月之前都介紹過另外一款 RO 嘅。咁究竟今次我哋呢一款 RO 同之前嗰款有啲咩唔同呢？咁我哋快啲入 game 嘅時候一路講一路玩啦。咁先係創建角色呢一 part 開始望起啦。咁一開頭咧，大家咧其實就可以整翻你嘅男角色或者女角色啦。髮型種類咧其實都唔差嘅，都有幾多款嘅，同樣都有好多款啦，而且都可以轉色噶。大家記住，如果你本身你部手機性能係唔差嘅話咧，記得入到嚟嘅時候改翻個 setting，將個 FPS 個模式咧轉成高，畫質選擇咧記得較為極致。咁當你改咗呢個 setting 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哇，呢個遊戲咧 smooth 到爆炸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超級流暢，完全冇嗰種咧渣渣嗰種感覺，呢一點咧係非常之好嘅。而今次呢款遊戲咧，亦都強調翻咧佢係保留翻經典。咁如果大家以前有接觸過 RO 嘅朋友仔咧，都一定係 feel 到嗰種感覺㗎。已經有人邀請我入公會嘅，其實佢保留咗呢一啲後期嘅 3D 畫風啦，然後再優化咧，然後演變成而家呢一款嘅遊戲㗎。一開頭大家最常見到嘅玻璃一定係唔少得啦。咁呢個對比翻我之前玩過嗰隻 RO 嘅重新啦，咁嗰款咧唯一咧同呢一款遊戲我覺得最大唔同嘅分別之處咧，就係嗰隻 game 咧，如果 game 咧就係變直島咁樣玩嘅，咁所以重新嗰一 part 咧就會比較感覺上咧就係、方便啲大家去玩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即係玩翻最原汁原味嘅 RO 嘅話咧，呢一款咧係比較更加接近嘅。同埋我已經好耐冇見過一隻 game 咧有得加點數啊！如果大家以前有經歷過 online game 嘅時代嘅話咧，其實以前好多 online game 呢啲類型嘅遊戲啦，咁大家玩唔同嘅職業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困擾嘅，即係例如玩戰士啦，究竟我要成為一個係輸出型嘅戰士啊，定係一個全體型嘅戰士啦？我究竟要將我嘅加點咧係加得晒落去力量度啊，定係加晒 DES 度，定係加晒喺 AGI 度咧？但係而家應該唔係好多人有接觸過呢樣嘢㗎啦，呢一隻 game 竟然係有翻呢一樣嘢。咁我哋以往嘅做法好多時候都係上網睇攻略啦，睇下人哋點樣加點啦，或者我哋而家都可以用呢個加點方案，睇下佢會有啲咩嘅提議啦。咁我哋一開頭都加晒全力量先啦，唔知之後咧我哋轉職嘅時候咧有冇得再重新去配點啦。當我哋加咗 STR 嘅時候啦，你會見到啦，物理攻擊嗰邊咧都係有所提升噶。咁我哋每加點咧就會加2點嘅物理攻擊，同埋咧我作為一個貓奴咧都見佢多咗好多一啲貓貓嘅元素喺入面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得意嘅。例如呢個7日登入嘅簽到啦，你會見到下面都有啲貓仔噶。不過頭先漏咗補充啦，咁點樣先攞到呢啲加點嘅能力點數呢？就係咧，當大家等級提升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送俾你噶啦。哇，好得意啊隻嘢，皮里恩啊，勁得意啊，咩事啊？哇！始終手機遊戲啦，咁佢就會有翻呢個自動戰鬥，咁啊方便大家咧。咁有陣時唔得閒撳嘢嘅時候咧，咁佢都會幫你自動清怪噶。咁你仲可以咧自動揀翻你想打乜嘢嘅魔物。如果全部都要打嘅，咁啊全部魔物啦。如果你指定就係想例如打玻璃嘅話咧，咁你就淨係指定玻璃就 OK 啦。最正仲可以開埋離線戰鬥，即係你冇 online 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幫你掛機去拆怪。咁大家見到等級升咗嘅時候咧，亦都會獲得呢一個素質點啊，咁就可以加能力即用啦。坐騎都必須要有啦，勁得意。咁我幫大家測試到啦，就係大概玩到12等級嗰陣咧，就可以開始咧進行呢個轉職嘅考試啦。普遍離唔開嘅6款職業啦：劍士、魔法師、盜賊、弓箭手、服侍同埋商人噶。咁每一個唔同嘅職業啦，之後咧你揀咗一個嘅分支之後咧，仲可以2轉啦同埋3轉噶。咁我自己咧就普遍會比較想試下弓箭手嘅。咁如果你係每一個職業都想試一試嘅話咧，你都可以揀呢個戰鬥試玩，睇一睇個職業咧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弓箭手嘅攻擊距離比我想象中近咯，冇咁遠咯。好嘅人先，二連戰箭雨操作上面都唔係話太好用啊，我覺得。嗱，睇下仲有啲咩嘅人先，測試又唔使咁多怪啊。分裂戰 OK 嘅。呢個就係擺陷阱啦。睇下擺陷阱我哋採用咗會點先，就應該會控場嘅。OK，咁其實弓箭手都好似唔錯嘅，因為我之後咧弓箭手完咗嘅話咧，2轉3轉咧就可以轉職做詩人啦。但係箭雨要撳翻個熒幕呢一下咧，佢唔會同你自動一個好啲嘅位咧，咁我覺得爭少少嘅。咁個劇情冇啦，要我打按摩玻璃啊，咁要試玩個職業啫喎，咁唔冷靜都有嘅。但係分裂戰咧係比我想象中好用啦，同埋大力嘅。咁如果大家玩弓箭手一開頭前期嘅話咧，大家淨係用分裂戰咧已經係好足夠同埋好爽噶啦。今次呢一個遊戲啦，佢哋開發團隊咧用咗7年嘅時間咧，先推出翻呢一個回歸初心嘅版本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本身真係 RO 嘅 fans 咧，我又諗唔到有啲咩係唔試下玩咗先咯。
同埋本身一開頭上佢哋官網咧都有見到佢哋話咧，佢哋取消咗呢個雙城嘅系統嘅。佢係唔單止取消咗雙城嘅系統，仲要取消埋扭蛋嘅系統。同埋佢都有講翻嘅，當你轉咗一個職業之後咧，你係無法再轉為其他職業啦。咁都係同以前一樣啦。但係當你咧二轉進階之後咧，你都可以嘗試去換其他職業嘅。所以啊，對比翻我之前玩嗰隻 RO 嘅重生啦，咁其實咧兩邊嘅遊戲最大分別咧就係而家嘅劇情嘅連貫性咧，呢一邊咧係成件事係合理好多嘅。如果大家兩隻都有玩過嘅話，呢個係我哋嘅轉職典禮啊，要來了，騎住隻玻璃仔，然後轉職輕鬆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轉咗弓箭手嘅話呢，啲家電呢即刻完全唔同晒啦。弓箭手呢，最緊要幸運暴擊啦，同埋敏捷啦，咁所以而家就要轉咗去加 AGI 嗰邊啦，係啦。咁技能方面呢，唔想煩嘅時候呢，升咗2連戰先啦，自動技能、手動技能。咁我哋就拉翻落去，咁就可以自動開技噶啦。哇！一嚟就見到一巴風突，真咩？哇！但係而家轉我隻弓箭手咧，幾秒鐘 KO 咗佢。狸貓先生會唔會太得意啊？咁而家冇咗呢一個嘅扭蛋系統啦、雙城系統啦，咁點算呢？咁如果大家咧就發覺呢一 part 係卡片嘅系統啦，其實你要收集呢啲卡片咧係比以前咧更加容易㗎。咁點解咁樣講呢？就因為大家知道咧一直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咧，收集呢啲落輪嘅卡片啦，再加埋用翻呢個遊戲入面嘅貨幣咧，咁你就可以抽嘢㗎啦。如果你本身咧仲打到某一個類型嘅指定素材啦，咁就可以咧定製一個高級嘅目標，咁然後咧就可以整翻佢專屬嘅卡片啦。其次咧，以前大家好困擾嘅一樣嘢就係 MVP 嘅問題，咁啊始終有啲人咧掛成晚啦，或者佢本身咧成扎人啦去圍住野王噶嘛，單人匹馬你根本係冇機會去打噶嘛。但係佢而家咧限制咗每日獲得嗰個 boss 嘅獎勵次數，當人哋或者你自己啦超出咗嗰個數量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再攞到相應嘅獎勵噶啦。咁所以你而家就會變咗佢而家呢一個嘅改動啦，而家呢一個嘅 setting 啦，咁啊令到大家咧更加容易咧有呢個公平競爭嘅機會。題外話，傭兵貓超得意。所以呢個遊戲咧，種種咁樣嘅改動咧，顯得出咧其實佢係非常之佛心，而且咧又好似又唔使咁幹喎。所以我而家困擾嘅一個位，究竟呢個遊戲咧點樣賺錢？我係比較想知道呢一點嘅。已經除咗 RO 嘅 fans 之外啦，貓奴咧都真係又錯過唔到今次呢一集嘅 RO 啦。而且仲要每一款唔同嘅傭兵貓咧都有唔同嘅加成嘅，有啲咧就會幫你加物理傷害啦，有啲咧就會幫你加治療啦，甚至有啲就幫你加生命值嘅。最緊要佢哋個外貌都係好得意，你仲係可以咧之後咧幫佢哋裝飾一下佢哋嘅容貌添。咁我作為一個弓箭手啦，梗係要揾個彈幫我彈住前面啲怪啦。咁我會揀山葵嘅，因為山葵咧佢會幫你彈傷。咁而且大家一開頭玩嘅時候咧，亦都會攞到呢個嘅傭兵券啦。咁所以你去到邊一個位咧，你都會有一大紮嘅貓咪跟住你，超級得意。咁所以呢個遊戲咧最癲嘅一個位就係我啱啱所講啦，佢而家冇咗雙城嘅系統啦，冇咗扭蛋嘅系統啦。咁所以呢個遊戲咧，我暫時未揾到佢嘅課金喺邊度啦。而且最緊要佢呢個遊戲所有嘅嘢咧，都係可以用翻佢隻 game 入面嘅貨幣去解決晒所有嘅問題㗎。所以就唔知道大家對今次呢隻 RO 仙境傳說守護永恆的外卡食咧，究竟有啲咩評價啦？咁如果大家對呢款遊戲咧有興趣嘅話，望翻呢個影片下面簡介嘅位置，加翻個下載連結俾你下載翻呢款遊戲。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影片嘅話，你記得撳翻下面嘅訂閱掣啦。好，咁今集都拍咁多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